今日帶大家參觀市區頂樓特色6房，唔知道有冇人同我一樣睇樓嗰陣最鍾意睇個 view 先？有冇街坊知呢度邊度呢？俾啲貼士啊！下邊係寧波公學。轉返入屋，單位呢附設咗簡單嘅家私同茶几。咁我哋而家行入去廚房睇下，入邊有部 Miele 洗衣機、雙洗手盤、蒸焗爐、紅酒櫃，呢個係雪櫃嚟嘅。廚房嘅另一邊係一間儲物室，老公聽話嗰陣瞓呢度就啱晒啦。出返嚟客廳位置，呢邊係露台啦，門口位有個鞋櫃，跟住就可以放4到6人嘅餐台。跟住我哋就睇房，第一間細房40零尺，對面係一個客廁，隔離呢就係第二間房。咦？呢度點解有道門嘅？哦，原來呢度可以將佢變為套房。你睇下，係啟德體育園啊！主人房個景觀都十分之開揚精神。門後面預留咗衣櫃位置，不過大家都見到有個震位，傢俬可能要特別訂做。成間屋最罕有就係呢條樓梯啦，因為要經屋宇署入則嘅。呢邊呢就係觀魚華豐啦、海匯，仲有 APM。隔離呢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嘅天台。今日個天一嚿雲都冇。我哋呢一個天台係 L 型，咁天台已經有水啦，有電爐啦，得閒上嚟燒下嘢食。放狗都唔錯嘅選擇。我哋好快脆睇埋依單位，單位嘅間隔基本上左右都一樣嘅。廚房啦，呢啲係行政爐啦，電磁爐、雪櫃、紅酒，有個都係有個排骨位。呢間細房啦，細房對面客廁啦，跟住第二間房又可以整套房啦。基本上同隔離單位大同小異。上到嚟天台啦，冷氣機散熱擺喺度。水龍頭升盤，呢邊就係 APM 方向啦。多謝你咁俾面睇到你呢度。咁而家呢兩個單位呢，夾埋唔使2800，有興趣嘅歡迎讓我嚟參觀。